Hello，大家好啊，莎姐啊，莎姐星期六嗰一日咧就送咗阿媽咪上機啦，咁就應該以後壓力就會細啲。但係又你真係唔好講喎。自從我媽咪嚟咗之後，我一直以為我自己血壓好好啊嚇。咁我媽咪嚟咗之後咧，我有陣時大家見我拍片啊，激動得滯咧，隻塊面都紅晒嘅。咁嗰個血壓係唔靚仔嘅嚇。但我媽咪飛走咗之後呢，個壓力鬆翻啲呢，又去翻正常啲喎。即係你話好靚仔唔係，但係完全係應該可以喺一個接受到嘅標準唔算高咁樣樣，但係好 good fit 又唔算咁啊。畢竟年紀啊擺在眼前，咁因為我都知嘅嚇，我以前住於醫院嗰陣時呢，如果我瞓得唔好嗰陣時呢，個血壓係真係飆升嘅。瞓翻好嗰陣時又冇事嘅，咁所以其實我情緒係幾影響嗰個血壓嘅咁樣樣。咁所以應該我媽咪走咗之後呢，即係飛走咗之後呢，我應該就會好翻啲，因為顧及嘅嘢少咗。畢竟我媽咪喺香港呢，佢嘅安全啊，會唔會跌親撲親呢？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包噶嘛，係咪先？除咗錢銀就反而易搞啲喎，真係好老實講，即係成日都話。能夠俾錢搞掂嘅嘢就唔係問題，即係我都有同我朋友講，佢話佢帶佢媽咪出去冇咁多麻煩嘢㗎，因為點解啊？佢全部用錢銀去堆砌，一出門即係去旅行，一出門就搭的士啊，去到邊度有地方坐就坐舒服咁樣，唔使佢阿媽行。問題我阿媽唔俾啊嘛，我阿媽係連2蚊雞都覺得心痛㗎嘛。咁如果可以用好似佢咁，我阿媽係願意好似佢咁唔介意你用金錢堆砌佢嘅幸福嘅話，咁呢啲就事少啦，係咪先？最弊唔係啊嘛，咁呢啲先係最大問題。咁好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啦嚇。其實嗰日送佢去機場，星期六就啱啱撞正香港救援隊。其實佢嗰個 label 咧係中國香港救援嘅嚇。咁就大家都應該知啦嚇，雖然冇問，但係大家都知啦。近排得一笪地方發生大件事啫嘛，就係緬甸嗰邊地震。好快香港就可以派人飛過去咁樣。其實呢啲都係某程度上都係金錢堆上去嘅。咁點解話金錢堆上去啊？如果香港唔係咁富庶嘅話呢？亦都唔係咩？你點去幫助人啦？你自己都搞唔掂啦，你仲可以派人去係咪先？你自己都窮到死，你仲有錢搭飛機去救人係咪先？呢啲都係要需要金錢去嘅資助嘅。講開錢啊，大家知道莎姐對於錢呢樣嘢就好着緊嘅，即係家庭教育嘅。呢個我哋講開香港細錢先嚇，我哋講香港細錢先。近排呢，我又見到呢。我屋苑嗰度咧就話，未嚟會買多2部廚餘嘅垃圾機嚇，即係嗰唔係廚餘垃圾桶啊嚇，係你要用個 QR code 嘟佢開蓋，你掉落去，然後儲分嗰隻廚餘垃圾機啊，買多2部。我心諗點解仲要買？唔係已經過咗啦咩？即係我成日點解我成日都質疑點解話2蚊咁樣樣？我成日都話你覺得2蚊倒貼得多嚇，你要3蚊4蚊，你同香港市民講，喂，物價加咗咁多，車費都加咗咁多年啦，係咪先？每年都加6至12%車費咁樣樣，咁我而家加你1蚊咁樣補貼下，或者加你2蚊咁樣樣。都好應該啊，係咪先？咁而家九巴就話，我要換新 system 啦，要換八達通機啦，要換個計算方法。咁呢啲錢將來又係香港市民食嘅。我唔知道九巴會唔會乘機又老屈香港政府津貼，但係我哋香港政府背後嗰個運算係咪又要換過呢？呢個都係錢嚟㗎嘛，我唔明白呢啲人咯。咁好啦，而家廚餘啦，唔係完咗㗎啦咩？
你仲咪即係我覺得你當然唔可以話啊完咗嘅咁啊廚餘垃圾機咁我哋掉咗佢唔係，你咪繼續用咯。但係你話再買新嘅，我又覺得好戇居咯。你要搞清楚，我成日都覺得佢哋好低能。你而家個廚餘垃圾機係代表咗啲乜嘢啊？你係啲人係攞住個廚餘落去，然後就為咗儲分啊，然後就為咗儲到分之後換嘢，所以乜鬼都掉晒落去。但係你而家話俾我知，你廚餘垃圾機又好，廚餘垃圾桶又好，你最尾收集個廚餘去邊先？即係我屋企人啊，提供一啲好得意嘅啊餵豬，我話你唔係啊媽，你諗下個夏天嗰啲廚餘咁樣漚住。你廚餘垃圾機我都懷疑緊佢會唔會有消毒噴霧噴落去，咁但係問題係廚餘垃圾桶你一定冇㗎啦，邊個同你噴啊？咁你漚足一日嘅話，你發晒毛㗎噃，你發晒酵㗎喎啲肉類，咁你餵豬你食死啲豬啊？我話阿媽你唔係啊嘛，我話同埋有啲嘢話啊，你如果你話做其他物件嘅，或者做其他嘢嘅，咁你又要諗一樣嘢，除咗頭先講嘅病毒問題之外。咁第二樣嘢就係話，我見好多人都攞住垃圾袋，連垃圾袋掉落去嘅噃。你話俾我知，你做治療，啲垃圾膠袋食得㗎？明唔明啊？咁你做咩要搞呢一樣嘢？咁第時好老實講，我都覺得㗎。咁你而家係咪呢啲廚餘垃圾桶、垃圾箱係好恰當地處理呢？又唔係，因為我見有啲呢，即係大家知夏天熱啦嚇，咁有啲都擺到有陽光照嘅地方㗎噃。咁有陽光照就係咩啊？熱啦，夏天就容易發酵啦，咁你會臭㗎噃。同埋你要搞清楚啲清潔公公、清潔姐姐、清潔哥哥，佢唔係每隔幾個鐘頭再同你清潔㗎嘛，佢係第二日垃圾車或者半夜垃圾車嚟嗰陣先同你清潔㗎嘛，咁你就漚咗一日㗎咯噃。咁半夜好老實講，以前啲老鼠啊都俾我哋養到肥肥白白啊，係咪先？但問題係人哋都係每一層嘅垃圾桶度抄，咁每一層嘅垃圾桶唔大，亦都唔係咁多食物嘅時候，都養到佢肥肥白白。哇！而家直頭有個廚餘垃圾桶喎，成堆都係嘢食喎。哇！仲要第二朝你先嚟收翻喎，佢半夜3點仲唔同你喺度開 P 啊？咁到時又點啊？得老鼠帶住嗰啲病菌周圍走，咁到時你又話俾我知啊，老鼠多要揾個專家去睇，又揾個專家去俾啲意見，跟住然後啲嘢係唔 work 嘅，仲衰過我哋養隻家貓嘅。咁我覺得其實你難聽啲講句，成日其實呢，好多時嗰啲即係嗰啲公屋啊，或者好多時嗰啲咩公共嗰啲呢，即係市場啊，即係嗰啲街市呢，好多時咪話有鼠患嘅，就揾專家去睇。頂你而家個專家嚟巡視完一輪，俾埋晒啲廢意見你。我不如養隻貓啊！你專家巡視一輪啊，我養幾隻戰鬥貓啊，夠幾隻戰鬥貓食幾年啊？你諗下啦，你揾啲戰鬥貓翻嚟，好過你揾個專家，有用好多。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咪又係亂咁使錢？問題係你使咗有用冇問題，你使咗係廢啊嘛。咁點解當初你提出呢一個樣嘢嗰時，你唔諗清諗楚咧？話推就推啊？係咪玩嘢啊？係咪想害政府啊？大家知啦，嗰個垃圾膠袋徵費，結果啲垃圾袋去咗邊啊？哦，派俾公屋用喎。
即係難聽啲講句，我哋平時都有啦，使鬼你派啊！你個垃圾都係特貴㗎，我哋真係就難聽啲講句，你派俾我都用唔起啊！因為佢派嗰個係15 lit 嘅，問題係我一個人，我點樣裝15 lit啊？15 lit嘅膠袋係夠我3、5、7日㗎啦。問題係有陣時我食嘢，我將啲嘢食我都係掉落垃圾袋嘛，我冇可能話俾你知，我儲咗3、5、7日嘅嘢食垃圾，然後先至掉㗎嘛。唔惹蟻都惹老鼠鴨，唔惹蟻都惹曱甴啦。咁啊當然啦，我就不嬲都養唔起曱甴嘅，咁所以我都驚有曱甴㗎嘛，大佬。所以呢啲15 lit 嘅袋呢，我就俾咗一啲家庭，即係我啲朋友佢一家4口嘅，咁佢就啱啱好啦。咁你都係戇居㗎，你搞咗咁耐，結果又浪費咗啲錢，啲膠袋錢已經係好計數啲。你仲有宣傳廣告呢，拍片唔使錢嘅，請明星唔使錢嘅，播放唔使錢嘅，呢啲全部都係錢。你而家仲話俾我知買廚餘機，你冇嘢啊吧？你而家應該話俾我知，究竟而家你廚餘機收集啲廚餘，你去咗邊？個廚餘機係咪乾淨衞生？唔好到時又有啲乜嘢流行病，或者有咩傳染病喺呢度出嚟。如果係嘅話，我就真係多得你唔少。即係從來冇人考慮過衞生問題嘅，淨係考慮環保。問題係我哋香港750萬人咋，未夠美國3億人啊！人哋一個乞嗤啊，都夠我哋玩幾年㗎啦！我哋幾年慳落嘅嘢都唔夠人哋一個乞嗤啊！咁點解要我哋做？即係我唔係話唔環保，係喺一個唔影響我哋生活之下嘅環保，我係接受到。我而家咪話唔準用膠匙羹嘅，你老闆啦，啲外賣膠匙羹而家變咗做紙匙羹，哇！你真係你完全係食到陣紙味嘅喎，跟住大家知道啲紙係會索汁嘅，咁你你真係即係大家知道一言難盡，同埋呢啲飯呢係黐落啲紙度，你真係一言難盡。即係我覺得你點解要用紙呢？啊，其實係咪真係除咗紙之外冇其他用？唔係啊，你要可以用竹㗎嘛，竹都環保嘅，因為竹係生長得快，都環保㗎。咁點解你唔用竹？你要用紙咁弱智啊？你紙要砍伐樹木喎，竹唔使嘅喎，竹係要砍伐竹啫嘛。但係竹佢係生長得好快，亦對環境冇乜特別大影響。我唔明白佢嗰個環保係咩意義，就係想揾我哋煩。咁啊，另外啦，就嚟今日31號啦，聽日愚人節啦，即係我嘅生日啦。蠢人嘅生日，即係我嘅生日。咁啊，跟住2號有咩事發生呢？嗱，當初李嘉誠就話，嗰個賣40幾個港口咁樣打包40幾個港口話會褪遲到4月2號先至簽。本來想一早簽㗎啦，不過大家嘈啊，咁啊話褪到4月2號。嗱，褪到4月2號唔代表佢唔簽。嗱，佢只係想避一避風頭。咁啊，即係而家主席都出口講啦。咁啊，當然啦，作為一個國家主席，佢冇理由指名道姓嘅嚇。即係但係大家知道佢講緊邊個啦嚇。初初仲側側膊話官媒啫，有啲人仲係話官媒啫唔代表國家立場嘅，有啲人就會話官媒係代表國家立場。而家主席都出聲啦，咁代表啲咩呢？咁啊，如果主席出聲嘅話，咁代表咗一啲喺國內嘅中資企業啦，中資企業就一定跟國家行噶啦。咁亦都有啲自己國內嘅個人企業、私營企業，
佢哋會唔會因為自己個表態而對李生做出一啲嘅行為呢？即係正如我個當年咁，我都講啦，當年黑暴支持港獨嗰啲，國內嗰啲製衣廠知道你係支持港獨，嗰啲標語係支持港獨，佢就同你講對唔住，我哋呢單嘢我哋唔接。跟住佢哋就話你俾件 T 恤我啦，我哋自己人都唔俾。呢啲就係國民自己自發嘅愛國。咁唔知李嘉誠佢會受到國民嘅大家同胞嘅點樣招待啦嚇。咁同埋佢有啲人就話在商言商，亦都講到即係中國開放咗北極嗰條航道嚇。咁有啲專家都講啦嚇，北極航道都係要好重型嘅破冰船去破，同埋嗱我再講一個論點，就算北極航道可行，其實我哋國家都處於一個尷尬位。你係想個北極航道行得順啦，定係繼續而家咁？因為大家知道北極嘅冰係融，咁但係到時就話俾你知唔環保。如果融得快嘅，又話你唔環保，搞到啲北極熊冇地方住。你唔環保，個生態搞到點？第時某啲國家就會陸沉咁樣，都係尷尬嘅，係咪先？而家話我哋行北極航道就係因為北極啲雪融啊嘛。如果融得越快嘅，呢條航道就越通得快啊嘛。但係就處於個尷尬位啊。咁其他國家你融咗北極啲雪，咁我點啊？到時人哋亦都有嘢講。咁第二就係話，我成日都講有兩條航道唔好咩？點解要得一條啊？多條路多個選擇唔好咩？好啊嘛。呢啲就係將個視線去轉移。佢從來冇諗過㗎。到時啲雪融得勁得滯，又話你中國令到氣候變暖啊。但佢哋從來唔會指責美國令到氣候變暖㗎嘛。即係就算正如有好多真係專業嘅專家咁講，佢話其實氣候變暖唔關中國事嘅，係之前已經係做咗出嚟㗎啦，係之前歐洲工業革命嗰時已經做咗出嚟，不過係而家啲人先至提出嚟啫嘛。之前已經係氣候變暖，不過未至於咁嚴重，又或者人口未咁多嘅時候，網絡未咁發達嘅時候，大家未研究到嘅時候，先至冇出聲啫嘛。而家到入人哋啦，可以蝦啦，就話人哋啫嘛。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原來當年即係十年前左右啦，其實都有中資企業就話過同李嘉誠講過，我想買你啲碼頭管理員，即係經營權想買。咁嗰陣時出嘅價錢呢，就係圍起嚟300零蚊，即係300幾億嘅美金。咁李嘉誠嗰時冇賣。但係而家228蚊美金就打包晒。首先兩樣嘢啦，我唔確認當時提出嚟嗰300幾億係買幾個碼頭定係要去打包嘅。如果係淨係要李嘉誠買幾個碼頭嘅，咁更加誇張啦。就算係同而家一樣係打包嘅，咁都有問題在商言商啊嘛。好老實講，你10年前10年8年前，人哋都出過300億去買，你而家調翻轉頭228億，你冇嘢啊吧？爭成80億喎。在商言商，你唔係應該揀300？即係如果係調翻轉頭，之前人哋出220幾億，你而家賣成300億嘅，咁你先至可以講在商言商嘛。而家係調翻轉喎。而家當初人哋肯出300億美金，而家你228億賣出去，你同我講在商言商，
喂，如果呢個係在商言商，你肯蝕80億嘅話，咁你點解你啲樓唔蝕俾我哋啊？咁你點解你啲超市唔平價賣嘢俾我哋啊？唔蝕俾我哋啊？在商言商啊嘛，係嘛？如果在商言商係要蝕錢賣嘢嘅話，咁你點解你其他嘢唔蝕錢賣俾我哋？你啲電話費唔減俾我哋啊？係咪先？你唔好講，而家仲唔好講，你成日都同我哋講有通脹，所以啲物價嘢加，就算冇通脹，當年都300億啦，你加埋通脹，而家唔400億啊？係咪啊？大家睇唔睇到個誇張啊？你就算話冇通脹，你都起碼去買當年個價300幾億啊？係咪先？啊！你而家有通脹，你仲要平喎？咁你係咩理論？咁你當然話可以話我用咗某啲經營權，咁啊用咗某幾年，咁而家整翻個年期唔多咁樣。咁問題係你唔係40幾個碼頭都係同一時間去續牌噶嘛？你其他碼頭可能係一啲啱啱續咗冇幾耐嘅啫嘛，係嘛？咁而且你問題係在商言商啊嘛。你而家係冇人買咩？唔係啊嘛，而家個個爭住買啊嘛。你在商言商，你係咪第一時間揾一個你當年提出過心儀嗰個人問一問？喂，我而家想買嘅，你出咩價？係嘛？在商言商梗係揾多幾個啦。喂，做細都做細話揾多幾個啦，搏咩啊？抬價啊嘛，係咪先？你就算想在商言商就係，你就算想賣俾嗰個人，你都揾翻舊嗰個人問，喂，你而家300萬賣唔賣啫？然後嗰個你心儀想要賣俾佢嗰個人就會抬價抬到300幾萬，即係300幾億，係咪啊？呢個先至係商場乜？我又唔信李嘉誠咁蠢啊！即係傳說中啦，有個好好笑嘅故事就話，阿李嘉誠跌咗1蚊都執㗎。咁當然我唔信啦，係咪先？呢啲係誹謗啦，呢啲簡直係咪先？我唔信嘅。如果係嘅話，而家點會同你講在商言商蝕俾你啊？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佢根本就係咩㗎啦嚇，即係賣港口啦嚇，賣港咁啦。所以呢個係睇到。佢而家點解話要拖到4月2號啊？因為佢自己心知，即係其實即係話你去做雞又想扮純情咁樣，又想扮處女賣高價咁咯。咁所以其實佢而家都係想咁㗎。最好中國咧就可以好似以前咁執噃咁樣，因為以前佢都係㗎執噃因為畢竟啦嗰陣時改革開放嗰陣時，佢係真係需要好大資金嘅嚇。咁佢又過嚟買咗啲地，咁即係舒緩中國嘅資金啦。咁到中國興建晒所有基建成咧，佢個地就起價啦。咁跟住咧就賣地，乜都唔使做，擺喺度賣地就賺唔知 N 咁多個開。咁佢想繼續喺我哋國內揾錢，想去繼續咁樣執博，諗住講個好聽啲嘅嘢在商言商，講個好聽啲嘅我都係被逼，咁可以繼續喺國家嗰度賺錢。因為你要睇到大家就睇到早幾年到近年都好，佢不停咁賣緊去英國嘅資產，撤資英國。點解啊？蝕到去 PK， 所以佢撤資。你問下佢再去其他地方，佢夠唔夠膽？其他地方歐洲嗰啲都係窮，佢可以賣到啲乜嘢嘢？可以揾到啲咩食？如果佢夠膽去美國嘅，美國唔同佢除一層皮啊！即係佢又想喺
國家嗰度揾食賺錢，但係佢又想討好美國，咁點？咁你話在商言商，好老實講，咁人哋我哋國家嘅同胞都可以在商言商，我係唔想同你做，我覺得你反骨，我點知你第時會唔會一個翹起我？我都可以在商言商，唔同你合作。佢而家係驚緊呢啲啫嘛，你諗下。佢除咗喺內地有投資地產之外，佢仲涉獵好多嘢。佢喺內地運輸好多嘢落嚟，例如佢個超市。你問下，佢超市入邊賣嗰啲嘢幾多成係 Made in China？更唔好講佢超市入邊有佢自家品牌入邊生產嗰啲嘢都係內地生產。如果 Made in China 嗰啲嘢全部撤走晒，你睇個超市仲有冇人行？仲有啲咩賣？冇嘢賣㗎啦，Made in China 啲嘢全部撤走嘅話，唔使話全部撤走，撤走一半，你就冇嘢賣㗎啦。咁人哋會去邊度啊？咁唔係得你一間超市啫嘛，咪全部拱晒去惠康咯。咁唔係得你一間超市啊嘛，係咪先？難聽啲講句，華潤自己都有開超市嘅，拱晒喺嗰度咯，做平價咯。記唔記得嗰陣時新冠啊？屈人只話俾大家知有新冠藥啊，有測試棒咁樣，結果點啊？有口罩啊，結果人哋凌晨就去排隊，原來得嗰幾盒咋，得嗰幾十盒咋，然後仲要唔知幾多得幾多盒，仲要 N 咁多個分店分，喺度玩人，跟住又抬價，結果點啊？我哋國家嗰啲華潤堂啊嗰啲咁樣樣，正常價賣啊，嗰啲蓮花清瘟正常價賣，咁當然會多少少錢，但係都好合理，唔會俾人炒到天價。咁佢冇嘢賣，咁我咪去第二度買咯，係嘛？咁所以呢個好現實㗎。再難聽啲講嗰句，我哋香港開多個電信牌，引入內地嘅電信公司，喺基站起城，同你硬冚價錢。你覺得你李嘉誠嗰個和記仲有得入，仲有得玩咩？冇得玩，因為本身嗰個，難聽啲講嗰句，即係和記真係喺山頂先收得好㗎咋，喺市區收唔到㗎。成日我哋都話啦，咁啊真係符合嗰個咩商品説明條例嘅。我哋嗰陣時成日都話，阿黎明拍個廣告真係好現實，要喺山頂先收到嘅，真係喺市區你係收唔到嘅。咁啊真係符合嗰個咩啊商品説明條例，咁可以㗎，真係老老實實。我哋咪引入更多競爭啊，自由社會競爭嘅資本過嚟，咁咪同你李嘉誠冚咯。所以即係我覺得啦，我又唔係話要人哋咩飲，即係叫做咩滴水之恩咩必湧泉相報，我又唔係要咁。但係你都要知道現實，我覺得好現實嘅。我唔係講得好理想啊！人哋幫咗你少少要咩？但係我只係好現實，你喺邊度揾食，你就要面對現實。你唔好話你想喺嗰度揾食，但係你又損害嗰度嘅利益，呢個係最乞人憎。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就放長雙眼睇李生會點做，即係在商言商嘛。如果今日嗰間國企願意出300億美金，你係咪要即刻買？在商言商。咁啊，當然啦，有啲人話，
美國會出軍去搶佔個巴拿馬嗰度。問題係，如果嗰個係已經個碼頭係國企嘅話，你覺得我哋國家又會唔會出兵去保護我哋國企嘅資產呢？係嘛？你諗下巴拿馬呢個國家嚇，如果佢美國嚟打佢求助，我哋都會㗎，我哋都會保護我哋中國人企業嚇國有資產嘅安全。咁你美國敢唔敢嚟？就係個問題。咁啊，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好啦，拜拜。